大哥後尾係走出嚟介紹咧呢一架嘅叫做咩？係呢一個荷里九巴 200mm-C 12米嘅無帆乘客廣告啦。冇錯，因為呢一個我咧係拆出嚟咧睇下咧，所以咧係開咗嘅。同埋個包裝咧係咧好清新嘅啦，算清新。係啦因為咧係冇錯，係其實係嗰個咧頭先拍攝我見咧有少少唔係咁好，所以再拍過啦。因為係見到咧係有個領袋之餘咧，仲包個牛紙啦，勁多包裝，好煩。同埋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所以要先拆咗先，同埋包咗個輪，唔係輪椅，係呢一個倒後鏡啦。但因為呢一個係俾你裝㗎啦，會裝翻啦，因為預設咗嗰啲窿嘅，冇錯。但因為係有個框咧，我費事剪咧，所以我唔整佢住啦。冇錯，係有咩係見到咧成個好似咧係咪太陽花嚟㗎？唔知啦，但係有九巴仔嘅嘜頭啊，同埋見到係九巴仔同埋兩個係咪兩個 friend 啊？我唔知道呢兩隻咩嚟啊，冇見過。係九巴仔咧揸住千秋啦，冇事啊，因為咧我咧生咗飛枝，所以咧嗰嘢一嚿嚿。側邊有一個，另一邊咧就係呢一個叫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呢個係叫乜嘢遊樂設施。講話藍色嗰個吉祥物就講話請緊啦扶手啦，冇錯係寫住話咧冇成個係都寫咗咧，周圍圍都寫咗話咧無帆乘客你我做得到啦。呢一個應該似係2010年代初，即係咧2015至2016年大約呢出㗎嘛，嗰個廣告。而家應該下咗架好耐啊。係呢個係601啦，係我有冇讀錯？601係去寶澤㗎啦，有一邊係去金鐘東面咯。係呢架係經東隧嘅，因為6號嚟講係6字頭係應該係經東隧嘅。係咩廠啊？呢個 K 廠啦，係SH1334啦車牌，而係輪椅㗎啦。冇錯，成架車係好清新㗎咯。仲有一個係我而家先見到係仲有一個係寫話請勿塗污啊！哇，好難睇啊！呢一個，因為係因為呢一度嘅位置係窗嚟啦，即係淨係見到講話污字咯，見唔到請勿塗啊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係但係基本上係全部後面嗰 part 真係車窗，因為後面車窗嗰 part 係完全遮晒咯。但真車係做翻個陰影位啦。一邊係一邊係另一邊係寫話請讓座嘅，呢邊係寫9扶手，請勿塗污。冇錯，攞邊架做對比啊？就攞普通嗰架做對比啊。係啊，原色嘅係咁樣。係啦，好啦，今集就拍呢一架
九巴嘅 E500MC 12米厘無範乘客嘅廣告就嚟到啦，鍾意嘅話就記得啦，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